大家好，我係 Eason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。今日咧，我會同一班師弟妹咧去港水釣魚，其中嘅釣魚之男咧都喺度。咁啊，釣魚之男依家非常之上癮啊，佢已經愛上咗釣魚啦，周圍去自己 book 艇家啊，買晒好多唔同嘅器材啊，啲器材買得仲靚過我添。上次我帶釣魚之男啦，咁呢次咧我哋兩個一齊帶多3個師弟妹，咁我哋 total 5個人。今次咧係我釣咁多次港水入邊咧，漁獲最豐富嘅，係密手冇停手啊，都幾好睇嘅應該呢條片。當然啦，我知道咧大家未必係想睇魚仔嘅，片尾咧仲有一條好大嘅魚喎，大家又估唔估到係咩嚟嘅咧？係啦，咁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我哋依家即刻出發。好，開始出發！標準港水釣魚艇啊！今日我哋包艇啊！太深刻啦！一上船就瞓喺度啦。跟住出去，一上船就話埋街啊要。好瞓，唔該晒，張重啊！一上船就收咗皮啊！上次呢個師妹，佢中咗一條好大嘅上次。出嚟，食早餐啊！聽到你話食早餐㗎，出多啲嚟㗎，拉啊！有料啊！我係，跟住嚟上！呢啲動作要揾阿銘嚟啊嘛。交俾你啊，飛啊！銘爺係力量代表，水夠唔夠我哋？哇！美國隊長都係咁樣得㗎啦。OK 啊，幾舒服啊！細㗎啦。西又唔西唔快。今日呢條片咧，所有人嘅釣組咧都係用呢種試掛嘅啫。喺之前嗰條影片咧，有完整咁樣介紹過點樣揾船家啊，點樣落呢個釣組啊，點樣綁啊，所有嘢講好晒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你可以留言區嗰度睇喎。哇！我師弟買一隻搞3000幾蚊啊！有咩特別啊？呢隻搞 IC300我個個都係買呢隻㗎啦。3000幾蚊啊？係啊。點咁鬼貴嘅呢個？咩啊？我真係聽都未聽過呢隻搞。搞錯啊！釣出得街嘅喎，都未聽過呢隻搞嘅啫。我都識嘅喎。我唔識嘅喎。幾攞？而家綁好晒啦。佢話落得咧就可以落。想試下個力啊？係咪就咁拉？係啊，你拉係啊，拉就好用。落得咯。落得啦！嗱，聽到落得咧，咁啊，銘爺睇下落啊！你試下點樣落？跟住放呢個落去。係啦，入到底噶啦，係嘛？係啊。讀咗，跟住收起少少。收起少少。係啦，哇，都幾大流喎，叔叔，80都唔幾多嚿咧？啱啱你拉起少少 ，feel 下個底，再落翻去，有冇讀一下？我過去試下。係啦。哦，嗰下就係。係啦，讀。哦。快你啊！中咗啦！邊度中㗎？我哋隔離啊，右邊個啊？哦，feel 到啦，咁我應該啱啱。依家就定喺度啦，定喺度就 OK 啦。因為你會發現突然間突就真係中魚，好明顯啊！你一中魚就。佢咪成日碌喺度震㗎？係啊，佢突啦。係啊，你釣一陣就要拎上嚟啦。80啱啱好喎，都幾大流喎。阿叔中咗啦，叔叔。中咗啦，啱啱去一落去就中。中條沙轉。湯魚。我哋帶嚟公開。哇，有喎原來。喂，中魚啦，啫你。哇！沙腩啊！呢啲沙腩仔煲湯魚啊，呢啲係啦。跟住你中咗咧，個手勢你要攞住粒圓。係啊。唔夠喎，你要鬆多少少杯。沙仔都唔使。係啦。咁啊，你攞住粒圓，揈佢埋嚟。係啦。好撚難。嗱咁樣，少先，好少。睇住啦，佢要軟先得嘅嗱，咁樣揈埋嚟，都係唔夠長啊。係。哦。跟住就揸住啊！我解一次俾你睇先條魚。咁咧魚好戒嘅。啊。咁啊，其實盡量你又攞布啦，唔好好似我徒手揸住佢咧。係啊。哇！好殘忍啊！冇辦法，弱肉強食，大自然的法則。係啦，咁啊，用手抽翻隻鈎出嚟。啲蝦先。係啦，補翻啲蝦就車落去。係啦，我都中魚啦，我。你拉下，你 feel 下，你拉。喂，好重喎！拉。feel 唔 feel 到條魚？喐下。好似隻手係震到。啊有啊！係，你拉。點食啊？中魚啊！食晏嗰日。中咗啦，哦！全部人都有啦。咁多臘仔點打龜啊？
咁多臘仔點大龜？喂，哇！釣呢啲沙臘幾好喎！玩一陣呢度。哇！好大條啊！阿 Jack 呢條係咁走水啊！喂，冇人理我。哎，跌咗落去。跌咗，幾大？而家你哋見到呢條魚咧叫扯旗鴨，咁佢個旗咧係扯到好高嘅，所以就叫佢扯旗鴨啦。哇！一門三傑啊！犀利啊！鴨王啊！扯旗王啊！扯旗王啊！扯旗王個名好衰喎！隻狗啊！呢啲360蚊斤啊，高級魚種啊！真係街市賣360蚊啊！黐線！大條黐線咩？嚇死人喎！石餸至360啫。石餸500幾蚊啊！仲係啊，500可盡啊！佢個樣好似好兇狠咁樣喎。冇毒嘅放心。佢個嘴好大個喎。佢個哇！你條嘢揩到嘅冇出嚟。我哋手撕㗎嘛。哇！呢條可以蒸啊！呢條烏絲仔，呢條可以蒸啊！呢條仲魚啊！釣魚執腩，有釣汁啦。釣魚執腩上先。我嚟啊！使轉翻我呢個名啊！吓？唔使啦，幾襯你啊！釣魚執腩上先，哇！南海大烏絲一條啊！係魚嚟㗎！哇！人人都有魚種啊！係啊，南海石狗公360蚊一斤啊！笑得咁開心嗰個，真係360蚊斤啊！係自己練習下。你嗰啲係咪 yen 嚟㗎？唔係啊，好貴啊！石狗公嘅價錢真係啊！南海石狗公啊！你真係好開心啊！哇，兩條都係南海石狗公，兩條都係啊！360蚊斤啊！今日好似有都有，今日佔咗幾多？哇！係兩條啊！哇，大舅父啊！呢啲煲湯又係好嘅。嗰條係咩話？大舅大舅父呢條專係煲湯㗎。煲湯魚。疏囉。佢有條好大嘅沙鑽啊！6卡半啊！呢條有啲大。哇！呢條咁大嘅呢條沙鑽。哇！6卡半啊！呢條6卡半沙鑽啊！靚女又中一條沙鑽啊！係咪沙鑽啊？都有絲添啦。沙鑽正喎。石狗啊！啲料到喎嗰度。雞魚嚟㗎，有人即係點解條喺呢度又有喎？都係石狗公。都係喎，好大條石狗喎。哦，雞魚雞魚。啱先我幫你。呢度又有啊？係呢度有雞啊，雞仔。我又釣翻條雞魚先。頭水啱咧，你龍門你都用得晒啊！我又釣翻條雞魚先。喂！哇！哇！嗰條係 B B 嚟㗎喎，係咪？雞巴放咗佢啦，雞花放咗佢啦。孖雞一條翅。哇！哦，孖雞啊！阿菲林孖雞啊！呢度菲林。喂，菲林。哇，又有啊！下面嗰條 OK。哇，下邊嗰條好大喎。哇！我起碼有條細輪啦，你唔好同我講一同你一樣先得㗎。地球定係喐㗎？喐嘅喎。喐㗎。冇機有。呢條真係大啊！阿 Jack 爺呢條勁嘢啊！呢條。勁啊！呢條勁啊！呢條真係。勁啊！哇！追翻落去啊！慢慢計。好重啊！中魚，釣魚之神上先。唔係啊，嗰粒魚好重啊！真係粒魚好重啊！
今日呢啲魚超開口啊，不停有魚上，每個位都係咁上。咁呢啲呢已經係比較精彩嘅節錄啊，後邊有好多，咁我唔出俾大家睇啊。但係我準備咗一條大魚嘅畫面俾你哋睇。呢條魚呢雖然唔係今次釣獲嘅，但係呢都係呢架艇同埋我呢個師妹釣獲嘅。釣組呢其實都係用緊我哋今日呢啲試掛。咁我哋依家一齊去睇下呢個大佬啦。嗱，錄緊片㗎啦，唔好炒啊！係啦，繼續。我放棄手，我放棄我嗰門啦，我嚟影你算啦。多少少。哇！點攞返屋企啊？呢啲唔好食嘅係啊，照啱埋啊！哇！死唔得啦！呢條真係大細卵啦，黐線！我諗嘅係細卵，唔係攬哇！唔係攬埋細卵啦，咁樣。哇！大家有冇留意啊？我哋啲座位呢，今日係調嚟調去嘅。佢呢架船呢，可以坐到10幾個人，不過我哋今日呢，只係得5個人，佢都開艇啊，所以我哋其實等於包船咁滯，我哋周圍走周圍玩。總漁獲呢，就係大家睇到啲啦，真係好多。我釣咁多次呢，啲次係最好噶啦，港水非常之開口啊！你哋睇下，擺到屋企嗰張台都冇晒位啦。跟住我啲師弟妹就上嚟你屋企煮咗一餐飯嚟食。雖然呢5個人呢比較難煮啊，但係呢大家有講有笑呢，真係好開心嘅。不過呢，你又真係幾攰嘅，釣完再煮飯。先我都有拍到少少試味嘅影片，不過太嘈啦，發現個背景聲，咁就唔出咁多俾大家睇啦。係啦，呢條片嚟到呢個完啦，好多謝你哋收睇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話說上期講到呢，小強學小金越獄啊，最後我就喺日本城嗰度買咗啲料嚟補翻個窿。今日呢，又有新進展咯。我哋想空氣流通啲，所以小強屋企咧長期都係開住個天窗冇冚蓋嘅。佢屋企都幾高嘅，所以一直以嚟咧都相安無事，直到最近呢，哇！佢靠自己嘅力量，差啲越到肉啦！哇！強啊！你俾我捉到唔好意思啦，嘿！俾我睇下，哇！咁樣上嚟嘅原來，做咩啊？你做空中飛人啊？喂！哇！強！哇！哇！黐線！